99蚊江西3天純玩團啊！你冇聽錯，係99蚊玩3天啊！係咪傻噶？大家聽到呢個價錢係咪覺得好震撼呢？咁啊，到底呢個團係食啲咩、住啲咩，或者係玩啲咩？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啊！咁啊，今次仲有白老鼠，我哋馬上去片全營銷我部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今次要挑戰嘅兩樣嘢係另外旅遊社99蚊江西3天純玩團啊！亦都要特別鳴謝江西旅遊局大力鼎力支持啊！老規矩，我哋先單行程後作介紹。如果你有睇我嘅資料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啦。大概2個禮拜前啦，我有講過領話出咗一隻3月份江西玩3天做緊99蚊嘅純玩團，真係好特價。點解可以做到咁平呢？因為江西旅遊局大力鼎力支持咯，所以先做到99蚊玩3日呢個價錢咯。所謂自作業不可活，咁我上2個禮拜有推過呢條線啦，今個禮拜終於到我出呢條線啦。好彩你話啲平價團，我以前都喺香港做開嗰啲零團費嗰啲購物團啊，呢個團冇壓力啊。講下笑啫，呢個團純玩團嚟嘅，大家可以放心啊。不過做購物團係真嘅。你話我哋個團隊咁平，會唔會係中午集合呢？其實係唔會噶，我哋個團隊係8點鐘深圳灣度集合，然之後9點鐘去到福田口岸度集合咯。因為今日係落雨嘅關係啦，咁我哋8點鐘喺深圳灣人齊之後啦，去到福田呢都差唔多成9點鐘啊，塞車啊嘛。好啦，自然巴下上到車差唔多係9點半嘅事啦。咁我哋呢團一行46位貴賓，乘坐51座豪華旅遊大巴，99蚊揾部巴士車到你去江西都抵啦，係咪？何況呢部巴士仲係有冷氣，仲係51座豪華旅遊大巴呢？呢團話我哋貴賓服務嘅導遊呢，就係呢個擔大旗嗰個傻仔啊，冇錯，即係我啊！我終於擔大旗啦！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呢個行程點樣行先啦。咁我哋喺深圳接完客之後呢，就會直接鏟上過去河源嗰邊食飯啊。食完飯之後呢，我哋就會繼續出發去到江西省嘅南部龍南，亦即係廣東省嘅北部咯。你預大概係坐4個幾5個鐘頭車程咁上下咯，大概係12點2個字啦，我哋已經到達河源嘅蠔友味仙酒樓啦，亦即係我哋食中午飯嘅地方嚟噶。熱烈歡迎香港領華旅遊貴賓光臨啊！放心啦，雖然我哋呢個團係一個平價團，但係都唔需要踎喺條街度攞住個飯盒食飯噶，有張凳有張台過你坐噶。食嘅餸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豐富，總共有成10餸1湯咁誇張嘅喂，有咩食噶？飲嘅係咩湯啊？魚蛋蘿蔔湯啊，合情合理啦呢個湯係咪？再嚟係有驚喜喎，竟然有鹽焗雞，記住啊，唔係話一團一隻，係一圍一隻啊！我哋呢個團隊玩3日2夜，總共會係食3個午餐、2個晚餐、2個早餐噶，基本上咧就包晒噶啦。99蚊玩3日，仲要食足咁多餐，食咩都抵啦，係咪？我哋午餐有雞、有紅燒肉、有魚香茄子，值回票價啦，係咪啊，老細？你話3個分菜，咁啊其他素菜一定係超級素啦，係咪？但係都唔會喎，大家睇翻啦嚇，都唔錯噶。蝦仁蒸雞蛋，哇！啲雞蛋真係滑過你塊面啊！我係個事頭婆就唔會幫你哋加豉油啦，慳翻啲豉油錢啊嘛。再嚟嘅話呢，就係土豆絲啦。上帝要你滅亡，先要令你瘋狂啊！99蚊原來可以食得咁豐富嘅，仲係食幾餐添啊！可能大家去到呢度咧都唔相信你自己眼睛嘅，畢竟話你話咁平嘅團費食得咁好啊，係啊，真係噶。咁你話係咪要買嘢啊？唔好意思，呢個團係純玩團嚟噶，加上佢遇到呢啲咁嘅最懶嘅導遊啊，我都係唔會買雞，我都係客串蟹嘅啫，所以我咧係唔買零食，亦都唔買雞嘅。好啦，咁我哋食飽飯之後咧，就去到江西嘅第一個景點啦，叫做明遠帝啊。冇錯啊，我哋仲要請咗個講解員為大家講解啊！哇，講解員係咪錢啊？講得難聽啲，好多導遊啊都係去到景區，然之後等你哋自由活動，之後約個時間就集合翻嚟噶啦，係咪？咁啊呢度竟然有個講解員同大家講解啊！呢一度最中意睇啲咩嘅呢？就講緊呢個客家文化啊嘛，因為龍南呢邊咧住嘅大部分都係客家人啊。客家圍屋嘅特色咧就係一個大圓圈啦，或者係一個大正方形啦。咁然之後入邊咧係屋中有屋嘅，係咩意思啊？即係話你成條村嘅人咧都係住喺嗰個大型嘅建築物入邊咯。冇錯啊！你行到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分開咗好多間房啊。咁啊，每間房嚟講嘅話，都係佢另外一戶人家喺度咯。其實我哋呢3日嘅路線咧，最主要都係玩翻個客家文化咯，因為呢邊亦都係佢哋個旅遊宣傳嘅主題嚟噶。你話咁平嘅團費，亦都好多謝江西旅遊局大力鼎力支持啦。咁我哋亦都要做翻啲嘢嘅，去到每個景區咁啊影下相咁樣就 OK 噶啦。你話呢個價錢，呢個鼎力支持去到幾時呢？咁啊目前嚟講嘅話就去到4月尾嘅，所以我哋有好多嘅出發時間咧都係做緊99蚊，咁啊有個別時間會做翻199噶。如果你話你5月先得閒有時間去嘅話呢，咁啊到期時要睇翻個政策，嗰個優惠政策去到5月會唔會有咯？好似我呢個團咁樣啦，有朋友已經係第3次去報呢個團啦，平啊嘛，過嚟拗時間唔好咩？成個明遠帝大概係半個鐘頭咁上下啦，咁我哋亦都好深深了解到呢個客家文化，江西真係一個好地方嚟噶。咁然之後我哋又繼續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然之後我哋大概搭半個鐘頭車咧，就會去到桃園落境啦。
上一個景點明遠帝咧就主要玩個客家文化、建築文化嘛。咁我哋呢一個桃園落景咧係玩個自然風光噶。聽到有個桃字做開頭嘅，冇錯，入邊真係有桃花睇噶。我哋停好車之後咧，有兩條路俾大家揀嘅，一條路咧就去桃花源餐廳，另外一條咧就去桃園街啦。咁我哋行右手邊嗰條桃園街咧，大家就會沿住嗰個湖邊一路行，然之後一路見到好多嘅桃花咯。呢段時間桃花已經係開咗噶啦，非常之靚，估唔到99蚊有啲咁好嘅風景睇，有啲咁好嘅嘢食啊嘛！只可惜嘅一樣嘢，今日係陰天同埋有少少雨啊，所以嚟講嘅話冇太陽影出嚟嘅效果咧，好似都係爭少少啊嘛。咁啊唔緊要啦，反正99蚊，下個禮拜再報過啦。咁我哋沿住個湖仔行一圈，順時針咁樣行一圈啦，大概係需要半個鐘頭咁上下就 OK 噶啦。咁大家見到啦，沿途上已經係開晒花噶啦，當中湖中間有個島嘅，嗰個島呢，基本上都係種晒啲桃花，非常之靚啊！講得難聽啲，你99蚊去個自費室嗰度啊，你都覺得靚噶啦，係咪？好啦，咁我哋兜完一圈之後呢，就去翻隔籬嗰度食飯啦，叫做桃花源餐廳啊。睇下今晚晚餐食咩先？冇錯啦，就係絲苗白飯配大米飯啦。正所謂粒粒皆辛苦，不飯冇痛苦啊嘛。講下笑啫，咁我哋呢餐嚟講嘅話都有成10個送1個湯嘅，真係唔好眨眼啦！99蚊江西3天團嘅第一日嘅晚餐係食成點呢？哇，好豐富嘅，包括有呢個定南酸酒鴨啊，超級好食啊！另外冬菇蒸滑雞啦吓，咁啊有鴨有雞嘅咯，再嚟呢係清蒸鯇魚啊，咁啊雞鴨魚都出晒嚟啦，再嚟呢就係腐竹啦，咁啊都唔錯啊！呢個呢就非常之好送飯嘅酸菜豬紅啊，正啊！送飯嘅菜越多越好，再嚟呢就係麻婆豆腐啦。因為呢邊近萬綠湖啊嘛，所以呢度呢亦都有泉水蒸蛋啊，超級滑溜啊！而素菜方面呢，仲有素炒南瓜，最適合食素嘅人士啦。真係原來估唔到99蚊3天團，餐餐都係10送1湯係嘛，意想不到係嘛？即係喺我立場99蚊玩3天，唔使餐餐豉油撈飯都算係咁啦，係嘛？好啦，咁我哋食飽飯之後咧就翻酒店啦，係時候同大家揭曉下呢個99蚊3天江西團住嘅係咩酒店啊？由於平時我哋住開嗰間4星級酒店，佢今日爆咗火嘅關係啦，我哋呢條係升級做5星級啊！我哋仲要係住2023年先至開嘅東區嗰邊啊，係一間智能酒店嚟噶，冇錯，即係嗰啲首都幫我開電視嘅呢種。重點係咩啊？我哋係唔需要搬酒店嘅，99蚊仲要住埋5星級酒店，你點樣同我玩啊，老細？唔信你自己上網查下，平日都講緊成300幾蚊啊！仲要我哋住嘅係禮拜5、禮拜6呢，所以話上帝要你滅亡，先要令你瘋狂啊！99蚊3天江西團真係好癲啊！第一日雖然冇伏啫，但係第2日同埋第3日有冇伏呢？欲知後事如何，記住收看啦！咁如果你話你唔相信99蚊3天江西團玩得咁好嘅話，你可以試下呢隻嘅98蚊去河源玩2天嘅純玩團啊！我哋領話就主打一個叫做平靚正超值啊嘛，係咪？你自己買張直通飛由香港搭去廣州啊，都要成100蚊啦。咁我哋呢個河源2天團做緊幾錢啊？98蚊咋老細？呢個團隊仲會提供埋麻雀房俾你班麻雀友去度打麻雀啊！住嘅仲要係河源嘅怡上酒店啊，都唔差啦，係咪啊，老細？嗱，俾個證件嚟報個名先。我哋另外主打咩啊？短線又得，長線又得嘛。咁啊，嚟緊5月份、6月份、7月份又都係新疆嘅旺季時間啦。我哋呢隻北疆8天純玩團做緊幾錢啊？都係做緊6999咋。我哋呢個團隊仲會去埋喀納斯玩最出名嘅3灣，即係臥龍灣、月亮灣、神仙灣啊。另外，我哋喺喀納斯嗰邊連和睦村我哋都會玩埋噶。當然啦，你話烏魯木齊最出名嘅天山天池風景區，我哋亦都會玩到啊。另外，我哋亦都會去到成個新疆最多人中意打卡影相嘅地方吐魯番嘅火焰山去打卡嗰個定海神針啊！記住啦，想攞到行程資訊，記住喺留言區度打我想去旅行，或者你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 入咗我哋群組之後呢，就可以攞資料同埋報名噶啦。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關注我，帶走遍大江南北。